插畫家蒙特嬌泉、烹飪義務導師 Mabel， 兩個鼻咽癌康復者，唔同嘅期數，不一樣嘅確診經歷，同樣地喺抗癌路上揾到各自嘅情緒與心靈寄託。Mabel 喺南朗醫院嘅年代，患病之前已經喺呢度做義工。今日要大家喐手做糯米糍。10幾年前 Mabel 確診2期鼻咽癌，接受電療之後康復。不過幾年前開始有一啲長期嘅後遺症慢慢浮現。5年前就開始暈啊，起唔到身，咁啊入咗急症室，就開始聽唔到嘢啦。咁樣聽唔到嘢，冇辦法啦，走去配助聽器咯。咁啊越嚟越個聽覺啦，越嚟越差，已經聽唔到嘢噶啦。而家靠一隻。雖然仍然受到呢啲後遺症困擾，不過 Mabel 發現，當時間同埋心情有所寄託，部分症狀會暫時消失。因為我曾經試過覺得太辛苦啦，不如死過咗。我試過㗎，試過諗過嘅後期，我諗下，即係唔可以咁樣諗法，唯有積極去面對咯。咁我第一件事，我繼續做義工；第二件事，我去揾嘢學下整點心啊，學下畫畫啊，可以將我啲即係精神咧放喺嗰啲地方，唔好集中喺自己嘅病情。即係我而家到而家都有頭暈㗎。但係咧問題咧有嘢做啊，俾我專注喺嗰啲好似畫畫，我專注畫畫啊，煮嘢專注喺煮嘢啊，咁我就 OK 嘅喎，我就唔會話好暈喎。同樣係康復者嘅插畫家蒙特嬌泉，不約而同地講咗同一番話：痛係會痛嘅，但係要視乎你轉移視線咯。即係你係咁迎住個化療，一定好辛苦。咁佢就真係一定好辛苦咯。你就有佢哦，原來咁啊，當佢係心理鹽水咯。咁樣係喎，有少少反胃哦得啦，唔使 care 嗰個少少反胃咪得咯。冇人叫你去 focus 個痛㗎嘛，係會好辛苦好痛。呢個就係你個人選擇。但係如果你想個身體好翻啊，我又要學習點樣勾煲啦。蒙特嬌泉差唔多20年前確診鼻咽癌3期，當時只有22歲，要同時接受化療同埋電療。咁最辛苦係去到第4次化療，咁然之後我又要做埋電療噶嘛，電療要做33次噶嘛，咁嗰一刻我真係頂唔順啦，直情個身體唔得啦，咁咪要瞓喺床嗰度啦，喐都好難喐啦，好辛苦啦。然之後有種感覺好似，咦，我唔再係一個正常人，好多嘢我都嗰陣時先知，原來我得個黑黐我都會失禁啊！原來我喺吞嘢我都唔記得咗個肌肉點樣吞喎。咁我先知道原來做人有好多嘢唔係必然嘅喎。呢一段時間係好辛苦，亦都係上咗一個好寶貴嘅課堂。阿泉話：當時最幫到佢嘅係創作。嗰陣時我唔知道，就係知道有啲嘢我講唔出俾啲醫生聽，我講唔出俾我嘅身邊人聽嗰種感受，咁話好寂寞㗎嘛。咁我就同自己傾偈啦。咁我就開始用日記嘅方式畫啲畫，喺醫院度畫啲畫。嗰陣時冇諗過會俾人睇嘅。就俾自己睇嘅啫，即係自己嘅心事自己畫，然之後隔一陣我又睇翻，好似自己同自己對話咁，又對話翻俾佢聽咁樣咯。咁喺呢個過程之中，我就發現咗珍惜嘅寶貴啦，即係點樣去同自己溝通啦，點樣見到窗邊嗰啲陽光嚟咧？平時你唔會覺嘅，當你係長期瞓喺個病房度，你發覺陽光係好靚噶啦。即係同埋我哋冇咁多競爭啊、名成利就啊呢啲嘢要去參賽咯，慢慢放慢個腳步去，慢慢睇下自己個身體咯。而義工就係 Mabel 嘅同工異曲。當時點解咧？
有個管理義工個阿 Mabel，你煮嘢好叻㗎喎，不如你喺度教煮嘢啦咁樣。咁我話都好嘅，學以致用。咁啊，我咪開始就教煮嘢，教到個而家啲人啊升我做老師啦。咁啊，即係覺得好開心咯。即係其實我學咗咁多嘢，自己能夠頂就到我個病情咧，知道了解到咧，我都接受同埋去面對嘅。呢樣嘢係我得益㗎，喺防癌會俾我。點講啊？即係呢種一切嘅嘢咧，我喺防癌會學翻嚟嘅。我唔怕辛苦，我一樣去照做，因為咁樣咧可以令到我解開我自己嘅心結啊，唔使成日喺俾個病情嚟將我自己折磨。